各位街坊，曉曉又嚟報料啦！嗱，一條手鐲喺出邊檔口嗰度賣，你哋寄配價錢係好正常嘅。但係我自己工場呢度日日加工成8條手鐲，就算你哋要1條都可以俾到你哋批發價，就係喺成本之上加10%嘅辛苦費。你哋話咁樣會唔會過分？嗱，我哋嚟睇下我手頭上呢批半山水白月光手鐲，唔理你係咩年齡、咩膚色，都可以輕鬆駕馭，煙水朦朧，成幅山水畫咁嘅樣。我依家就係一條成品俾大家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得啦，拋光啦，有啲光度，有啲種老就差嘅，就係差嘅，拋起光都特別，水頭係比較易出啲。好，搞掂。嗱，呢邊白月光嘅呢邊都有千頭緊。好，搞掂。哇，係啊，睇嘢啦，依家條貨起現成品出嚟，效果你俾大家睇下係點樣嘅。嗱，呢種手鐲咧，佢係可以分兩邊戴嘅，一瓦兩戴嘅。佢戴呢邊咧就顯示係帶冰梗嘅白月光，調轉嚟戴咧就係有淡淡嘅黃色嘅，俾人個感覺係好舒服嘅戴起身。無論戴邊邊都得嘅。嗱，如果你哋都中意呢種帶冰梗嘅半山水白月光手鐲，就跟住要打呢幾個字，我想要一隻，又或者報低你哋嘅圈口。